嗱，茶樓98蚊一份嘅蓮藕筒骨煲，自己喺屋企整，唔使2分鐘就輕鬆搞掂，仲非常好味。又嚟啦，妹妹，今日哥哥整個靚嘢俾你嘆下。嗱，我哋準備有蓮藕、去皮綠豆同埋一嚿筒骨，筒骨飛下水，再嚟處理啲蓮藕，去咗啲皮去哈。嗱，我哋刨咗皮之後，呢兩邊個頭要保留下，再喺呢度切開。綠豆我哋用清水洗乾淨佢，再塞入蓮藕裏面哈。嗱，要捉實佢喎。頭先切開嗰嚿頭用竹籤篤實佢。筒骨同埋蓮藕放入砂煲，加2塊薑片，一塊30年嘅陳皮，再加入滾水，煲佢1個半鐘，腍就可以啦。再攞出嚟切開佢，其實點唔點讚冇乜所謂，只要大家學到嘢就可以。切好個蓮藕放返入煲度，俾啲鹽調味，煲多佢5分鐘就 OK。哇，你睇超正啊！你學會了嗎？